我先介紹下自己啊，我叫做 Janet，咁啊，我係而家言語治療碩士課程嘅課程主任咁樣。咁我哋呢個課程咧已經開辦咗10幾年㗎啦。咁剛才我啱先你哋見到一啲有臂章嘅朋友咧，就係我哋呢度嘅同學係啦，咁樣。咁咧就都係現役嘅言語治療嘅同學，都係讀緊呢個課程嘅咁樣。咁所以我哋一陣間都會有啲機會嘅。我哋首先咧會講咗一啲投影片嘅內容啦，咁大家亦都可以有問題可以發問嘅。跟住咧就最尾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會分開，我哋請我哋同學咧帶你哋去參觀我哋言語治療所嘅一啲 facilities 咁樣。即係又唔係好高深科技啫，即係所以唔好太大期望嚇。咁啊，因為言語治療所都係因為言語治療靠個人做嘅，咁就唔係好多好 robotic 嗰啲好有趣嘅嘢，就要物理治療就嗰啲嘢型啲嘅，係啦。咁啊係然之後咧就我哋嘅教職員咧，我哋今日咧都有幾位唔同嘅教職員喺度嘅。咁我介紹下先啦，我哋有Dr. Leung 啦，梁文德博士咧，咁咧佢係我哋嘅呢一個課程嘅創始課程主任嚟嘅。咁啊，當然喺我哋嘅行業裏面好多人識嘅，因為佢係我哋係喺古代到康區嘅時候嘅老師嚟嘅，咁樣係啦。咁而家現代都係我哋嘅老師嚟嘅，所以喺古代同現代都識佢嘅，係啦。咁咧佢身邊咧就係有Professor Angel Chan 啦 ，Angel 咧就係我哋呢個課程嘅副課程主任啦。咁啊佢都係自呢個課程開國至今咧，都喺呢度係我哋一生一世服務本校嘅，係啦，都係喺度好耐咁樣。咁咧跟住咧，仲有我哋admission officer 咧，咁我哋有 Olivia 啦，咁啊都係我哋教學團隊嘅同事嚟嘅。咁我哋自己幾位都係即係 ST 即係言語治療師嚟嘅。咁我哋一陣間亦都有啲時間咧，咁啊完咗之後咧，咁啊Angel 就會喺呢度啦。我同 Doctor 分別咧就會喺翻 ST 嘅唔同嘅房間嗰度。咁大家如果嚟到嗰個房間然之後有嘢想問嘅話，咁我哋都喺嗰度。咁我哋啲同學仔都喺度嘅。咁同埋我哋因為今日晏少少，我仲有特別嘉賓係已經移居外地喺度practice 緊做喺外國就成功做緊 ST 嘅同學仔咧，因為咁啱翻嚟香港就俾我哋掹佢嚟同大家分享幾句啦，咁樣係啦，係有啲嘢學嘅，冇錯。好啦，咁今日咧大家就會參加我哋呢個言語治療碩士呢一個嘅課程嘅講座啦。咁ST 係咩人咧？咁我相信咧大家咧去 consider 讀呢科嘅時候，你應該知嘅啦。咁好多世界各地咧，好多時都會叫我哋做 Allied Health Professional 嘅，就係一個有啲人唔係好中意呢個名嘅，因為呢個名咧通常中文譯法咧就叫做輔助醫療專業。咁有啲人就唔係好中意嘅，因為輔助就覺得低級一啲，係。But anyway 咁啊，呢個都係世界大細中意用呢個字嘅咁樣。咁當然啦 ST 特別啲嘅。如果你用物理治療師啦、職業治療師咧，你就覺得佢都好 help 下嘅，係咪啊？咁但係咧言語治療師咧，我哋嘅同事或者我哋畢業生咧，我哋工作嘅地方有啲人咧係好醫療嘅。咁外國有時叫佢做 medical ST 啦，即係做一啲醫療相關嘅，例如喺醫院啊咁啊診所工作嘅。有一類咧就係好教育嘅，咁就係佢哋會喺學校呢啲地方度工作嘅。咁但係當然啦，睇法其實唔同國家地區其實睇下佢嘅資源嘅分配啊。譬如喺香港咧，我哋都有唔同嘅工作嘅單位嘅，咁一陣間你哋都會見到嘅。另外咧就我哋就會同好多唔同嘅專業人士合作啦。咁例如係佢哋嘅 caretaker 啦，佢哋嘅家人啦，或者其他嘅專業人士啦。咁睇翻你做嘅地方係咩咧？譬如如果你係做醫院嘅，當然你可能見到醫生啦、護士啊、物理治療師呢啲人會多啲啦。如果我哋係做教育專業嘅話，咁可能我哋會同老師啦，或者係education psychologist 即係教育心理學家咧就多一啲。咁喺世界唔同嘅地方咧，例如美國咧，我哋就叫做 SLP 嘅 speech language pathologist。喺澳洲咧就叫做 speech pathologist。咁喺英國咧就叫 SLT speech language therapist。咁喺香港傳統上咧，我哋就叫做 speech therapist 嘅。咁但係時移世易呢有好多唔同嘅 program 啦。咁你會見到佢哋有時個名有少少唔同，但係指嘅都係呢樣嘢。咁喺政府嘅香港政府機構裏面咧，喺醫院或者喺呢個教育嘅體系裏面咧，其實都係仲係叫 ST 嘅。咁所以咧，基本上我哋就會講我哋叫 ST 咯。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scope of service 啦。其實我哋係 ST 咧，有好多唔同嘅範圍嘅工作嘅。你見到有兒童啦、大人啦，一啲語言係相關就係 language 啦，一啲言語相關我哋叫 speech 啦。咁嗰個 slide 咧你有興趣你影相冇乜所謂嘅。但係咧嗰個 slide 咧都會喺幾日之後咧都會有成個 slide 喺嗰個網上面嘅。咁所以如果你唔中意抄低又唔中意影相都冇緊要嘅，你會知
知道嘅呢啲資料。咁咧就頭先講過啦，speech 方面就可能語音方面啦，發音唔正啦，呢類嘅問題比較多啲啦。language 咧，譬如佢用唔到語言啊，例如佢接收嘅問題啊，唔明白啊，表達唔到啊，以至表達到咧可能好少生字啊，或者個語句好短啊，文法錯誤啊咁等等。literacy 咧就係同一啲書寫相關嘅，另外一個名我哋叫做 written language disorder，咁就係提書面字眼啦，即係睇字睇唔通啦，或者係讀唔到字出嚟啦，以至係即係寫字方面，由於中央處理語言處理嘅問題寫唔到嘅，咁呢啲都係叫 literacy disorder。咁另外就係吞咽障礙啦。咁近年咧，如果你睇新聞咧，間唔中都會講啦，咩精緻軟餐啊，或者係一啲吞咽障礙啊。咁嗰啲咧，其實講緊你見到即係譬如燒鵝店，即係例如容記咁，佢都有佢哋嘅軟餐。咁嗰類咧，其實個案咧就係俾一啲有dysphagia，就即係一個吞咽困難嘅人士咧，係使用嘅一啲東西嚟嘅。咁今日咧，我哋幾個同事咧就會分別咧同大家咧講下咧幾個範圍嘅嘢嘅。咁首先咧，我哋就會講下一個關於我哋呢一度嘅一啲教學嘅理念啦。因為我諗大家咧，如果你去 consider 讀呢一科咧，其實香港有幾間大學都有 offer 嘅。咁呢一科我哋個行頭好窄嘅，我哋全部人都識嘅，基本上所有大學嘅人都係來來去嗰啲人嚟嘅啫。咁咧就但係咧，因為每一個課程佢嘅設計咧，佢有少少唔同嘅理念嘅。咁你就要睇下自己係咪適合咧，係呢一間大學嗰度讀嘅。咁有啲人可能你會用第二種學習方法，會對你嚟講舒適啲。咁你可以睇下。咁跟住我哋就會講下我哋呢個 program 有啲乜嘢嘅，我哋認為一啲嘅特別嘅賣點啦嚇，你可以話。咁跟住咧就再會講下一啲entrance requirement 啦。咁同埋咧有少少關於我哋 interview 大家可以注意嘅嘢。咁喺呢個時間咧，我就請Dr. Leung 咧就講下我哋一啲教學理念先。唔該，Dr. Leung。好，咁我跟住咧就會講關於我哋開始設計呢個課程嘅時候咧，我哋係2013年開始嘅。咁睇下先，next。哦，喺個 screen 嗰度。OK，可以，嚟咗。OK。我哋原本設計嗰陣時候咧，希望可以訓練到啲言語治療師咧，可以喺大陸啦、香港，主要香港啦、大陸啦，同埋澳門啦，都可以工作。而佢哋個水平咧就係同國際接軌嘅，即係話咧，我哋除咗訓練言語治療師啦，要喺本地啦，甚至喺周圍嘅地區咧都可以服侍人啦之外咧，佢哋嘅水平咧應該係有一個 benchmark 咧，就同起碼係即係Asian Pacific 啦，或者係國際接軌嘅。呢個係我哋嘅諗法嚇。咁而家唔識用呢個得。咁我哋參考嘅咧就係有幾個啦，有嚟自英國嘅條件啦，嚟自美國噶啦，嚟自澳洲噶啦，加拿大。咁呢幾個國家都係比較言語治療發展嘅歷史比較長啲，同埋佢哋發展佢嘅課程啊，佢嘅內容啊，佢一啲嘅規矩啊，點為之一個合格嘅言語治療師咧，較為清楚啲、先進啲。咁我哋參考呢幾個咧，就作為一個基礎。咁我哋嘅諗法咧，都係將一啲比較嚴謹嘅啲擺入去。咁我哋咧就同埋我哋呢個課程咧，因為有中文，咁我哋又唔可以唔教英文，因為大部分嘅知識都係存喺英文嗰度。咁一定要識英文，又要睇翻英文嘅一啲內容啦，譬如 linguistics，所以睇一睇英文作為基礎啊，或者中文作為基礎。咁如果我哋個課程係長啲嘅，應該即係比外地淨係英文咁比較長少少。咁所以我哋都係咁考慮啦，嚟到設計我哋呢個課程嘅。咁咧就因為呢個課程嘅緣故咧，我哋喺即係而家香港有成我諗過千個言語治療師噶啦。咁政府就想即係控制嗰個水平，為咗公眾嘅利益，唔會亂咁噏我就係言語治療師啦咁樣做。咁就一個 AR 嘅設計，即係話咧，佢唔係一個 by law 嘅一個 registration，一個係即係 AR 嘅專業註冊嘅一個機制啦。
咁我哋已經喺2018年開始已經即係做咗 endorsement，我哋就一畢業咧就入呢個 AR 噶，即係我哋係 register 嘅。咁最近我都做咗 renewal 啦，佢每5年有個 renewal 嘅，就 make sure 每一個 program 如果係正式入 AR 嘅 program 咧，都有呢個水平先至畢咗業咧可以入呢個 AR，先至可以揾到工啦。咁講下。咁而家我哋叫認可名冊裏面要點解揾下呢個係咪治療師咧？咁你揾下名冊咧，揾到個名嘅應該揾唔到，即係你唔好睇佢啦咁樣嘅定。OK，咁我哋個設計咧考慮咗呢扎嘢啦，咁有以下嘅特質。第一我哋係由 LST 啦，我哋呢個department 去 run 噶啦，主要。咁就另外咧就係我哋係 full time，我哋冇 part time 嘅。咁你睇下點解冇 part time？因為91個 credit， 2年半讀晒，即係冇暑假噶讀晒。咁我哋一般最 maximum 都係90，但係你加多1，我遲先講下點解。咁所以咧就橫跨2.5年。咁我陣再睇下有冇時間我講點解要2.5年。我哋都諗咗好耐，要符合晒以上嘅諗法嘅話咧，即係要咁長時間先可以 train 到個言語治療師啊！呢個我哋嘅諗法。咁大概咧分佈咧，你讀2.5年啊嘛，第一、第二年同埋臨尾嗰半年啦，你會喺12月或者1月咁上下就畢業噶啦。咁咧就你睇1年班咧，主要係啲 lectures，嗰啲好似傳統嗰啲，你坐喺度聽一啲基本嘅課程嘅 lectures 啦，同埋即刻都有 practicum 喎，即刻有得出 clinic 噶，因為我哋要好快 train 你做言語治療師嘛，所以咧你睇CP 又叫 clinical practicum 啦。由 Year 1到 Year 3都有嘅，一共有7卷嘅 clinical practicum。咁啊，當然佢慢慢 progressive 咁樣，開頭就睇下，俾一啲 guidance 你做啊，遲啲就 independent 自己去做，開頭做少啲 case 啊 ，pair up 做啊，到個臨尾嗰陣時候咧就獨立要處理啲 case，直至你畢業為止。咁呢個就一樣啦。咁你發覺喺第2年咧，我多咗一個叫 problem based learning PBL。嗰度咧就係喺2年班就同時加埋呢個 clinical practicum 一齊做啦。咁2年班尾嗰陣時候咧，下學期咧就開始有一個叫 research project， 就橫跨去到第3年，即係嗰半年啦，有個 research project。咁即係話咧，我哋有 foundational subjects 啦，係1年班主要啦。第二咧就 professional subject 啦，嗰度就係有 clinical 同埋有 PBL 啦，嗰度同 case 有關嘅。第三個咧就係有即係我哋一啲research 嘅內容嘅 project 咁樣。咁而 clinical 嗰度咧，我哋 make sure 一定有300個鐘或者以上嘅 clinical hours。咁個 hours 點解我哋叫 supervised contact hour？ 即係你真係有睇300個鐘俾人睇住嘅監督住嘅一個經驗，唔係我自己睇1000個鐘咁就當你1000個鐘，唔係嘅，有人睇住嘅，有規有矩，有 scoring 咁樣嚇。咁所以咁辛苦，即係讀呢個 course 咁辛苦就咁解。OK，咁我大概係呢個啦。咁我哋橫跨睇下咧，我哋有頭嗰3個啦，有 linguistics 同埋 language 有關嘅啦。第二就同psychology 同埋 social science 有關嘅啦。第3個係 biomedical 有關嘅啦，即係你有時喺醫院做嘢噶嘛，咁都係要識呢啲噶嘛。咁第4個咧就係我哋嘅 PBL 啦，即係我哋會將佢變成 PBL。我一陣間再講多少少關於呢個 PBL 嘅特色。第5個咧就係我有 clinical 啦，即係有300個鐘就喺度攞噶啦。跟住咧就第6個咧有一個 research project，就喺2年班第2學期開始呢度學做 research。第7個咧就係我哋多咗一個咧，就係你出嚟嗰陣時要守規矩噶嘛，即係你做 professional 就唔可以即係咁求其咁多自由度啊，有啲守則，咁你先至成為一個即係合格嘅言語治療師。咁我哋會有一個 credit 特別講呢件事嘅嚇。咁我哋點解要咁設計咧？第一，我哋一定有 fundamental 嘅 subjects。咁第二個點解有 PBL 咧？因為 fundamental subjects 好 discrete 嘅，睇下有一個係 linguistics， 一個係 psychology， 一個 biomedical science， 有 arts， 有死記，又有science 嘅嘢，係咪？咁你點樣將3樣嘢拎埋一齊去整合咗作為你生財嘅工具咧，或者你做嘢嘅工具咧，就要喺第4嗰度進行啦。即係話你有個 PBL 嘅情況咧，幫你整合呢啲，同埋識得將呢啲理論咧變成你能夠
practice 嘅一個過程，你點樣做咧？我要嗰個問題，我點搞咧？所以叫 problem base。咁呢個過程咧，我哋覺得最 effective，但係咧就比較唔係咁 efficient，因為要大家一齊去揾一個 problem。我俾個 problem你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咧？可以好 layman 咁解決，可以好隨便一個人去自己抄網頁咁樣抄出嚟咁就得，或者喺 YouTube 咁就識搞啊咁樣做。咁我哋要 professional 嘅 process，咁就要成年去搞啊。咁呢部分咧就 PBL 進行。OK，咁先一齊出 clinic 咧，先至最有效。啲我哋覺得係咁樣。咁我哋個理念咧，即係頭先講咗，我哋想要去喺 local 喺香港可以執業啦，可以喺大灣區做服侍啦。另外咧，我哋希望去同國際接軌啦。呢個就第三個重要嘅內容咧，就係一般咧言語治療嘅課程咧就係分兩節嘅。一 part 就係俾啲 fundamental 嘅 subject， 即係啲基礎嘅學科俾你，好似 psychology 啦、linguistics 啦、biomedical science 啦咁俾你嘅。咁我哋咧就跟住就掟佢出去做 practice 噶。咁你自己去整合喺個過程裏邊，靠個supervisor， 你個師傅教你點樣整合嗰啲內容，同埋你自己要做嗰啲功夫。咁發覺咧，如果啲小員好叻嘅話就得嘅。但係咧，大部分都係平庸啊嘛，我哋都係平庸嘅人，好叻嘅人唔多嘅，唔知5%有唔好啊。咁我哋覺得我哋要負責任為一啲 train 到好嘅言語治療師，一定要中間嗰橛，不過俾多個 buffer 佢，即係話佢學完啲基礎學科之後咧，加咗 PBL，個 PBL 咧同你整合呢啲唔同嘅學科，然之後識得運用喺對你啲 client 嘅需要。點樣去滿足佢哋要求？點樣令佢可以解決佢個問題？咁我哋所有 PBL，我叫佢咧有一個花名叫做紙上談兵，即係我有個唔俾你個唔係可能真嘅，可能有啲作咗少少啦。咁然之後你通過解釋呢個 problem 或者點樣解決呢個 problem，你有啲咩過程？咁有一個導師去引導你一路去進行呢個過程之後咧，咁你就 prepare 好原來我同一個症係咁處理嘅。咁當然你個 problem 係有限啦，但係你遇嘅 problem 係無限噶嘛。咁你識得嗰個 professional 嘅方式去處理嘅時候咧，assume 你可以係處理唔同嘅 cases，都有一定嘅譜，一定有當地嘅專業嘅方式去處理。咁就做呢個部分咯。然之後咧係一路 practice 嗰陣時，一路出去做嘅時候，你就 apply 呢啲。咁呢個係我哋成個理念，即係話咧，我哋唔係淨係俾嗰啲學識。跟住掟佢出去做咁啊收工，我哋俾咗學識，同你做一輪先試下，先做一做，然之後喺紙上面先，然之後先掟你出去做咁嘅模式進行。希望咁可以訓練到一啲較為好啲嘅事，有啲去到個字佢未人遇過症狀可以處理到。咁遲啲阿 Jane 咧會同你講，我哋喺300個鐘裏邊，我遇嘅 case 好少，你出嚟做嘢。一個月已經多過你2年半嘅症狀啦，咁所以我遇嘅 case 係多得好多。咁我哋而家喺學校做嗰啲咧，就係有啲揀個 case 俾你啦，有啲就係你自己遇嘅 case 啦。然之後通過呢個 case 咧，你學識點用嗰個 professional 嘅方法去處理。呢個就係我哋成個教學理念。你計過好辛苦，都要喺2年半先至完成得到嚇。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內容啦。咁點解走翻轉頭 ？OK ，OK 得。好，咁我介紹下我哋要咁樣做嘅話咧，我哋嘅 team 都好強嘅，我自己覺得好強。咁呢就係我哋嘅professional team 啦。咁有藍色嗰啲就係本身係言語治療師嚟嘅。咁佢而家佢已經喺言語治療師啦，跟住又做 research 啦。咁就呢個我哋嘅 research team。佢哋做嘅 research 都係比較貼近而家我哋真係需要解決嘅問題嘅。咁遲啲你知道呢個幾重要，因為我畢業嗰陣時個年代學嘅嘢而家已經好舊，即係唔會用啦。咁即係話一路要變化，成個 program，成個 professional 都變化緊，你回應緊社會唔同嘅變化。以前我出嚟嗰陣時未有咁多電腦啦，咁而家又多咗好多啦，未有網頁啊，多咗好多啦。最近仲有 AI 添啦，咁你點樣回應？你回應唔到，你個行業俾人淘汰應該會。OK，咁佢點解會
OK。OK，跟住我介紹我哋更加強嘅 team。我哋除咗頭先有我哋嘅 professional team 之外咧，我仲有一班咧係clinical 嘅associate，我哋叫 clinical associate，係 clinical educators。咁我哋應該係全港最多噶啦，最多我哋有唔同嘅 FC，佢哋喺唔同嘅領域都有唔同嘅能力嚇，去專做一啲特別叻嘅 area 都有。咁所以我哋嘅 supervisor 係比較足，同埋個個都係過10年以上嘅經驗嘅。咁咧就如果你真係入到嚟讀啦，咁你哋好幸福，因為一班好嘅師傅帶住你哋去進行呢個學習啊。咁我哋有比較好嘅位咧，PolyU 咧，你知 PolyU 好傳統都有啲叫 rehab science 噶嘛。咁我哋就可以借助佢哋嘅 lab 啊，佢用開嘢咧，我哋都可以用。咁而家係我哋可能先有一個比較好啲嘅 cadaver lab 咯，即係我哋唔係淨係睇嗰啲塑膠 model 啊嘛，唔係喺網上睇嗰啲，而係有真實要你去啲 lab 嗰度要睇下屍體啊，即係睇下真實嘅情況。咁個 feedback 就話有呢啲嘅 experience，即係呢個學習會深入好多，同埋具體好多嘅。咁另外咧，我哋即係為咗要即係做一個咁嘅義治療師啦，我哋 cover area 咧就所有個8個格，我哋都 cover 晒。先講嘅有大人有細路，佢有 speech 有 language 有 literacy 有 swallowing 係咪？2乘4有8格，我哋都 cover 晒。咁要 cover 晒咧，咁我哋要喺我哋嘅 clinical practice 都反映到類似嘅嘢。咁我哋所以咧，你 practice 嘅 hour 咧，唔係加埋等於300就夠，要分門別類。咁你出咗嚟先至證實，又係即係喺唔同嘅 area 都有 experience 咁解嚇。咁呢個比較特別啲嘅嚇，呢個就對你將來 practice 或者揾工咧就幫助大啲咯，因為你乜嘢 area 都有接觸過。咁就另外我哋因為有個 research project 啦，咁我而家做法咧就係我哋有啲professional team 噶嘛，我哋有啲係做緊 research，一啲 active 嘅 researcher，咁好多題目噶嘛，都係新近最貼近現代所取要處理嘅問題嘅一啲題目，咁學生一齊參加啦，有啲做得幾好嘅學生，我哋都會將佢一齊嘅做嘅結果咧，都會喺一啲 conference 度 present 啦，甚至可以成為一啲 papers 咁樣。咁呢個就係佢哋即係唔同 experience 做得好嘅 team 咧，佢哋有啲 publish 咗嘅嘢啦，或者整咗啲好好嘅 product 出嚟同大家同行去分享咁樣。好，咁跟住咧，我講嘅嘢係咁多啦。咁我哋即係成個設計咧，我哋跟住我哋個理念啦。咁我哋就設計咗呢個課程係2年半，係 full time course。咁你會得到一個好嘅 service，如果入嚟讀嘅話，咁咧希望即係有機會遇到你大家啦，可以入嚟一齊分享我哋即係一啲我哋諗到點樣將你成為一個言語治療師喺2年半之內嘅一個過程。咁我相信係辛苦嘅，不過呢個都係我哋覺得即係幸福嘅地方嚟嘅。我哋係想教，你係想學啊。咁我有機會咧就有教學相長啦。咁我跟住講下咧，就係我哋究竟我哋呢個 program 喺度有咩特色咧？咁你問下你自己啱唔啱？我交翻俾阿 Jane 咧講下，即係我哋嘅 uniqueness。好，咁咧繼續落嚟咧就係講下我哋有啲咩特點啦。咁啊，我哋特點咧就頭先講過啦。其實言語治療師咧佢做嘅嘢咧喺唔同嘅地方都有 practice 嘅。例如 preschool 啦，如果你睇到你可能屋企附近嘅屋邨屋苑咧，佢會有一啲早期兒童訓練中心啊。咁呢一類咧就係嗰啲我哋叫 EETC，咁咧就喺屋苑咧係好多都有嘅。咁另外咧，其實一般嘅幼稚園裏面咧，佢哋都有言語治療師嘅服務嘅，不過咧就係一個導診服務，你就唔會日日都會見到佢嘅，可能咧佢就每個星期可能去一次咁樣咯。咁啊，School Age 咧就係自從政府改咗政策之後咧，其實喺2019至2020年度咧，咁所有嘅 mainstream school 咧，佢都有言語治療師嘅服務嘅。咁大概咧係一位言語治療師係服務2間學校左右。咁所以如果你識得有啲人喺學校裡面做咧，咁佢都可能係ST 嚟嘅。咁而家總共有400幾個位啦，係呢一個職務嘅。
咁啊，長者服務裏面咧，安老院舍啊，或者你哋可能聽過一啲言語治療服務隊啊、MOST team 啊，咁呢一啲咧都係我哋長者服務一部分。另外咧就係一啲 rehab 嘅服務啦。如果成年人啦，通常就係即係有智障嘅成年人啦，咁佢哋咧都會有一啲譬如佢哋宿舍啊，或者佢哋有一啲日間中心啊，咁嗰類咧其實都有言語治療師嘅服務喺裡面嘅。咁呢啲咧就係即係我哋覺得我哋喺言語治療師即係佢哋服務嘅地方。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因為通常啲人都想知道下咧，即係可以揾到幾多錢嘅，大家都有興趣。咁我哋通常就俾大家睇下啦。咁啊，首先我要話俾大家聽，你想做言語治療師係絕對唔會發達嘅，所以大家死一條心去，係啦，就唔會發達嘅，係啦。咁點樣可以發達咧？就如果我發達就唔使喺度啦，係咪？咁所以咧就我唔知嘅，係啦。咁係啦，咁但係我有啲同學係，我有一半嘅同學都唔使做嘢嘅，咁所以我覺得佢哋係發達嘅，咁所以係或者我亦都有好多學生都已經唔使做嘢嘅，咁所以我覺得佢哋係發咗達嘅能力係高過我，或者佢喺呢度學到發達能力，我自己學唔到嘅，係啦。咁咧就通常咧 ST 咧就新畢業咧就係參考政府薪級表咧就係PON 16啦，咁就而家嘅PON 16咧就36,000幾啦。咁有一啲學生佢好彩嘅就俾人哋用PON 18去請佢啦，咁佢就4萬多嘅人工啦。Fresh graduate 嘅時候，咁一般嚟講，言語治療師咧同 ST 同 PTOT 唔同嘅。PTOT 咧個職級咧就有 PT2 就升級至 PT1，OT2 就升級至 OT1。言語治療師得一個 band 嘅，佢個 band 本身就係16至33嘅，所以 ST 就係 ST 啦。咁如果你嘅機構係跟薪級點嘅話咧，基本上如無過錯嘅話咧，咁就即係一年升一個 point 咁樣咯。咁你見到即係10零年就會去到頂啦，叫做33。有一部分嘅機構咧，佢就係有一啲高級嘅職位嘅，咁佢高級嘅職位咧，通常咧就會有個譬如叫做，例如喺醫院管理局咧就叫做Senior ST 啦，有一啲 NGO 就叫 Senior Speech Therapy Officer 啊、Senior Speech Therapist 啊咁嗰類嘢，咁佢哋就係depends on 佢嗰個機構啦，因為如果係 NGO 嘅話，因為而家係一筆過撥款，咁有一啲咧就係俾到34至44嘅，有一部分咧可能佢係34至39嘅，咁但係其實因為其他 NGO 咧佢哋每人 suppose 有自己嘅薪級表嘅咁樣，咁呢一個就係咁。咁相對有好多行業啦，例如如果你認識咧，譬如你做護士咁樣咧，佢有好多級可以升嘅。咁ST 咧其實比較 flat 嘅，咁基本上咧都係得一兩個職級嘅啫咁樣咯。咁所以你考慮清楚，如果你嗰啲3年要升一次職咧，係絕對冇可能嘅喺呢啲行業嗰度，你都係買六合彩等發達好啲，我覺得係啦。咁呢啲就係即係我諗我哋個課程辦咗10幾年咧，我哋都好開心嘅，即係一路外面嘅人都對我哋即係都係有正面嘅評價啦咁樣。咁頭先Dr. Leung都簡介過我哋嗰個education program 係點啦，特別你會見到咧，我哋個臨床嘅教學咧，其實有year 1 semester 1就已經有噶啦。咁所以點解我哋頭先咧開始嘅時候，即係都唔係講笑嘅，係真嘅。即係如果你聽唔明我而家同你講嘅廣東話咧，如果你諗住入嚟去學到可以 placement 咧，我唔相信你喺2至3個禮拜之內可以達到一個合理嘅 conversational 嘅水平咯。咁所以咧，你就應該要先惡補咗你嘅廣東話先至可以再嚟咯咁樣。咁我哋2年半之內咧就係300小時。咁應該大家有機會去上去睇下我哋 STU 啦，就係我哋呢一度即係校內嘅即係診所啦，就係Speech Therapy Unit 啦。咁呢一度就我哋每個學生基本上都有時間放喺呢一度嘅，因為有部分嘅 clinical placement 咧就喺 STU 度進行嘅。咁你哋一陣間可以實質去睇下嗰啲房間啦，可能比呢度亂咗少少，一影相我哋會執一執嘅，通常都係啦。咁我哋盡量執下嘅都會。咁因為下個禮拜開學啦嘛，咁我哋所以好忙亂嘅呢個禮拜都可能下個禮拜仲恐怖，所以你而家嚟都係好啲嘅。係啦，咁你嗰啲房你一陣間都可以睇下啦，咁樣咁另外我哋都即係COVID 之後，我哋都發展咗 telepractice 多啲啦。咁亦都有會去一啲外面唔同嘅地方嗰度實習嘅。咁我哋喺我哋嘅課程裏面咧，每一個我哋嘅學生咧都有15小時咧係到中國內地嗰度進行實習嘅。咁我哋希望，因為其實內地咧就未係好規範化言語治療呢個專業嘅。咁但係我哋覺得咧長遠嚟講咧，呢個都有發展嘅空間，亦都我諗相信我哋香港嘅畢業生咧，應該係可以
都可以係做行業嘅領導者嘅，因為你係先行者啊嘛咁樣。咁你會見到啦，我哋帶學生去嘅地方唔同嘅，譬如左上角我哋去一間廣州嘅專係做自閉症兒童嘅學校啦，中間嗰度係一個深圳鹽田嘅復康嘅facility 啦。咁呢一度係惠州嘅一間醫院啦。咁呢一個都係廣州嗰個地方嚟嘅，係啦。咁我哋就會派學生去帶佢哋會去唔同嘅地方實習。咁 supervisor 都係我哋自己嘅，你見嗰個都係本人同埋有啲同事喺度嘅，咁即係都係我哋去帶學生。咁另外咧，你嘅 placement 唔單止喺大學啦，亦都唔單止會喺內地嗰度嘅。咁香港亦都有唔同嘅地方咧，佢會有 clinical placement 嘅。咁我哋就會即係等學生咧有機會係可以去有唔同實習啦。咁如果你心目中就諗啦，哎呀，其實咧我真係好中意做細路仔嘅，我係咪可以揀做細路仔實習咧？咁個答案係絕對不可以嘅，咁樣係啦，係頭先都悄悄地講過啦。有時做專業工作咧，我哋就放棄咗少少自由嘅，其實就係因為training 咧，所有學生都係train speech language swallowing 啦，同埋所有嘅大人細路仔你都應該係會做過先畢業嘅。咁你自己個人抱負咧，你可以畢業咗業之後咧，你係揀你相關嘅工作，但係 training 咧就冇得揀嘅，亦都咧唔可以咧就係譬如有時可能派咗啦，嗱香港就好細嘅啫。不過咧我都知有啲朋友咧就會覺得好辛苦嘅。例如如果我派咗個天水圍實習，如果我本身住港島南，咁咧然之後，但係我又發現咧 Olivia 咧就係住港島，跟住但係咧佢就派咗去柴灣去抵啲喎，咁我就申訴，然之後話唔得，我要退換，係冇可能㗎，係啊，因為我哋唔會 entertain 呢啲 request 嘅。嗱，兩睇啦，個好處咧就係你喺香港咧讀 ST 咧，你唔使自己揾 clinical placement 嘅。但係如果你係喺澳洲讀ST 咧，你好多時係要自己揾 placement 嘅，因為佢揾唔夠 placement 俾大家，咁佢哋就自己，你就要自己揾啦。咁你揾到嘅嘢係咪一定好咧？喺你屋企樓下就唔一定學習嘅成果好嘅，亦都唔一定等於嗰個 supervisor 肯照顧你好啲嘅咁樣。好啦，咁我哋另外覺得咧，即係 PolyU 有個特點嘅，我哋咧就因為我哋嘅部門咧本身就係語言科學及技術啦，咁所以我哋比較多啦，雙語方面啦，或者係喺語言學方面咧比較有知識嘅一啲同事啦。咁另外咧，成個 PolyU 裏面咧，其實都有好多嘅 health profession 咧，其實係喺PolyU 嗰度訓練嘅。咁所以我哋咧，因為我哋同事之間咧，無論個人嘅教學啊、research 啊等等咧，其實好多時我哋都會同其他人協作嘅。咁喺合適嘅環境咧，我哋有啲 project 咧，咁啲同學都可以參加，咁可以了解多啲即係同其他行業嘅協作咯。咁呢啲有少少我哋話幕後啦，咁幕後你見到啦，左手邊嗰度就有啲其實喺單面鏡之後就做緊 supervision。呢一組學生咧就未出緊嘅，佢就一齊觀察，就指指點點裡面間房嗰啲同學嘅，係咪好開心咧？係啦，咁佢哋三個就因為係嗰係唔夠凳嘅，所以就坐咗 BB 凳啦。佢哋就係咁，我哋都係觀察裡面自己嘅同學仔，你睇佢做得幾衰咁樣，咁可能係咁嘅嚇，係或者唔係嘅，或者哎呀睇佢做得幾好咁都得嘅，係啦，咁你哋應該可以都見到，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即係 problem-based learning 嘅，即係其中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activities 啦，咁樣咁上面應該做緊 concept maps 啊，咁樣啦，係啦，咁另外咧就係係啦，我哋有一啲譬如我哋去內地嘅 clinical placement 啦，你見佢哋都好似好開心嘅，其實係好痛苦嘅，因為咧佢哋嗰兩日會瞓，所以去3晚佢哋會瞓好少嘅，咁但係咧佢哋就會概難歡笑嘅，通常都因為做完啊嘛，係咪好開心啦？係啦，後排同學你就嚟會做噶啦。唔使擔心，係啦，你哋就會係減少睡眠嘅日子就得，係因為睡眠係留俾嗰啲弱者嘅，因為一般係咁呢度就係佢哋畢業翻嚟有時通常都會同我哋影相啦，係啦，都未好痛恨我哋影嗰度，都會同我哋影相。咁我哋有時會有啲其他嘅 activities 啊咁樣，咁咁啱我哋呢啲 international exchange 咧就我哋就唔係年年舉行嘅，我先要講。咁咧就我哋有因為睇合適嘅機會咧，有時有機會舉行嘅。哎呀，有下香文喺度啊，睇下，有蘇喺度啊，佢兩個係啦，佢兩個嚟嘅，係啦，係啦。咁咧就我哋啱啱上年咧就帶咗有一啲我哋Bachelor 同埋 Master 都係讀 ST 嘅同學仔咧，就去咗Singapore Institute of Technology 嗰度，就同佢哋 ST 同學交流。咁佢哋都有反向咁嚟咗我哋香港度交流嘅咁樣。咁另外咧就咁如果有啲
同學你哋都見到啦，因為而家呢一個課程咧就係自負盈虧嘅課程嚟嘅，基本上香港嘅政策就係postgraduate training 大部分都係自負盈虧嘅，咁所以咧你記個學費咧都唔算話好低嘅。咁另外咁有啲人就會問有冇啲咩 scholarship 啊咁樣，咁我哋咧就我哋部門有一個 scholarship 嘅，呢個 scholarship 咧就係如果你評選成功嘅話啦，咁你得獎嘅同學咧就係佢會有4萬蚊嘅，咁 year one 你如果評選到你就得到4萬蚊。如果 year two 你又得嘅話咧，你又可以得到4萬蚊，即係總共最多咧。如果你2年都得獎，就會有8萬蚊啦咁樣。咁你就唔需要填表嘅，因為你 automatically 我哋所有學生我哋都 consider 嘅。咁我哋就咁通常我哋就會好開心啦。完咗個 year 之後就會突然間得到啲錢咁樣咯，係啦。咁如果係得到嘅話，係啦。咁佢個評選咧就係都係學業成績啦，同埋一啲臨床即係教學裡面嘅表現。咁另外就咁3年班咧就冇獎學金，但係3年班我哋有個 graduation prize，咁就跟 GPA 嘅咁樣，咁由3000蚊至1萬蚊不等咧，咁呢個就係如果所有嘅同學無論 local 定 non-local 咧，佢都係eligible 嘅，咁又係佢唔使申請嘅。咁有啲咩要申請㗎？咁嗱政府有一個叫做 UGC Hong Kong Future Talent Scholarship 係啦，咁咧呢一個係呢2年我哋係有嘅，咁就如果你申請嘅話咧，你如果你評選到成功咧，你就會得到10萬蚊嘅。咁呢個係 entry scholarship 嚟嘅，你入嚟其實就俾咗你噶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有問題讀唔完，同埋有個 GPA requirement 嘅，即係你唔可以攞咗個 scholarship 啦，入嚟就好 hea 咁讀咧，咁你太低分咧，咁就唔得嘅，係啦。咁咧但係咧呢個就係有幾多個啊？咁咧就佢係以大學為單位嘅。咁我哋大學咧就有180個 scholarship，咁分別報於我哋大學裏面嘅22個 program。咁我哋就係1/22嘅 program 咁樣。咁我記得上年好似我哋係咪11啊10啊？10個咁上下啦，係啦，咁就得到呢一個 entry scholarship。咁所以如果到時你自己有興趣攞呢個 scholarship 咧，你就喺e-admission 嗰度咧，你就要即係根據個要求填嗰張 form。不過都好簡單嘅，所以我都鼓勵大家咧，如果你有心嚟到，即係都不妨填啦。因為如果你填咗得，你就突然得到10萬，都幾開心啊，係咪先？咁係啦，咁都要評選嘅，但係就係咁跟住咧就另外咧就如果你係香港居民嘅話咧，你就可以攞 ENLS 啦，呢個就係 non-means tested，就係讀 postgraduate 嘅。咁而家暫時我哋知道咧，一個人一生咧最多就可以同政府喺呢一個 scheme 嗰度咧係借到41萬幾嘅。咁當然啦，你同我哋而家嘅整體學費仲有少少距離嘅，咁嗰個你就自己要諗辦法解決啦，因為你人生最多係借呢個錢嘅咁樣，咁呢個係 non-means test 嘅。咁另外 credit transfer， 如果你真係有讀過 master level 嘅同我哋嘅課程咧，你係有機會攞到 credit transfer， 即係你可以減免咗部分嘅 credit， 你唔使讀嘅。咁咧但係一定基本上係要 master level 啦。除非你就係喺 PolyU 畢業而讀過有一啲我哋認可嘅相關嘅學士課程，但係大部分其他任何大學基本上你一定要係 master level 嘅。咁咧到時如果收咗你之後咧，你可以到暑假咁上下咧先處理呢件事，就而家唔急嘅。另外咧就如果收咗你嘅話咧，咁希望你預留時間啦。其實咧都好忙碌嘅。喺MST 咧就係你8月尾咧就已經開始嚟參加我哋嘅 orientation 啦。而個 orientation 係好緊要，因為我哋有好多 information 需要即係同大家交流嘅咁樣。咁咧下面落嚟咧，我就請你 Angel 咧同我哋分享下一啲 entrance requirement 嘅。咁我哋請 Angel，唔該。唔該晒 Janet。其實 Janet 咧一早已經發咗達㗎啦，不過咧佢熱愛工作，所以大家仲見到佢喺度咁解啫。好，咁各位，我係 Angel 啦。咁我呢個 part 咧就好 straightforward 同埋好短嘅。咁好多 factual 嘅嘢啦。如果大家想記低咧，其實都唔需要話記喺啲 notes 度等等嘅，因為我哋之後都會 upload 呢個PowerPoint 啦，同埋 video 咧喺網上嘅。咁 entrance requirements 咧就係因為呢個係一個 master 嘅 degree program，咁所以咧我哋都要求咧申請者咧係有一個 bachelor 嘅 degree 啦 from 一個 recognized 嘅 university。咁另外咧就頭先 Dr. Lang 咧都有分享啦，我哋言語治療師嘅 training 咧係即係多呢個我哋叫 multidisciplinary 啊，係啦。
咁涉獵到咧唔同嘅領域嘅，咁所以咧，如果喺一啲相關領域裏邊之前有 training 嘅同學仔咧，我哋相信咧，佢哋可能讀呢個嘅言語治療嘅課程咧，就會有呢個優勢啦。咁呢啲係乜嘢相關嘅discipline 咧？就係藍色字嗰啲啦 ，linguistics 啊、psychology 啊、speech and language sciences 啊、medical 或者啲 health related 嘅 disciplines 嘅。咁可能咧在座有啲嘅準申請者咧就會諗，咁我又唔係呢啲 disciplines 喎，咁會唔會就係 disadvantage 咧？咁千祈咧就唔好因為咁樣要 discourage 喎。我哋咧都鼓勵你會去報嘅，因為過往咧其實我哋都有唔少嘅同學仔咧係唔係呢啲相關嘅 disciplines 係 bachelor 嘅，咁但係咧佢都係成功可以入學啦，同埋成功畢業啦，其實仲讀得會好好嘅。咁所以其實咧我哋都睇翻佢哋個人個學術能力啦，咁樣好。咁另外咧，跟住咧就係當然要英語嘅能力啦。咁以下咧就你會見到好多 bullet points 嘅嚇。咁你哋可以滿足其中一項就得㗎啦。咁包括咩咧？譬如話 Hong Kong DSE 嘅英語啦 ，Level 5 or above 啦，或者係Hong Kong A Level 嘅 Use of English 啦 ，Grade D or above 啦 ，IELTS 咁啊睇翻啦嚇，7分嘅 overall band score。咁另外就 TOEFL 啦，TOEFL 就係100或者 above 就係 internet based test， 或者如果 paper based test 咧就係600分。或者係 IB 嘅 Grade 5或者 above in English A 嘅。或者係 equivalent，譬如話，如果係 CRE 啦，係啦，即係公務員嗰個考試啦 ，Use of English Level 2，都可以係被 recognize 嘅。咁以下咧，你會見啲細啲嘅即係字體啦，就係點樣計有啲 validity period 啦。嗱 ，TOEFL 同埋 IELTS 嘅 results 咧就有效期係2年嘅。咁所以咧，我哋係會睇翻你哋個 test dates。咁以下呢度咧就亦都 specify 咗好清楚啦。你嘅 test dates 如果係7月1號2024年或者以後嘅話咧，咁我哋就係可以接受嘅。如果唔係咧，你就要再考啦。OK， 咁另外咧 ，TOEFL 有另外一啲 version 嘅，係啦，Home Edition、IBT Home Edition 啊 ，IELTS 啲 online version 啊 ，IELTS 另外啲 indicator 啊，IELTS One Skill Retake Test 呢啲 results 咧就好抱歉啦，我哋就唔接受嘅，因為大學嘅 policy 都係唔接受嘅嚇。咁我哋咧係要求我哋嘅申請者咧因為即係我哋嘅學生嚟噶嘛，之後嚇咁亦都係可以用英語流利咁樣去溝通嘅。咁另外咧，可能咧會有一啲嘅準申請者咧會問啦，咁我係 native English speakers 嚟㗎啦，咁同埋咧我之前 bachelor degree 個 institutions 咧其實係 English as a medium of instruction 嘅，咁可唔可以 waive 咧？咁好抱歉啦，亦都係即係我哋嘅 policy 咧就我哋真係需要一個 objective 嘅 proof 嘅，咁所以咧呢個就唔可以 waive 啦。跟住咧就係中文嘅能力嘅proof 啦，咁亦都你見到有以下嘅 bullet points 啦，都係你要滿足其中一項就可以啦。咁包括係咩咧？Hong Kong DSE Chinese Level 4 above 啦，或者係 Hong Kong CEE 係啦嘅 D or above 啦。另外咧就係 IB 嘅Chinese Language A Standard and Higher Level 嘅 Grade 5 or above 啦，IB 嘅 Grade 6 or above in Chinese Language B High Level。咁咧，另外有啲嘅同學仔咧，可能佢都會考慮呢個書面漢語水平考試 SHSK。咁Level 2 or above，不過咧就近年咧就冇我哋收到消息會再開嚇，暫時。咁所以咧可以同學仔考慮咧就係漢語水平考試啦。漢語水平考試咧就 HSK Level 6係啦，6級。咁我哋嘅要求咧就240分係啦或以上嘅，或者係即係equivalence 啦。譬如話係乜嘢咧？亦都係 CRE 啦，即係公務員考試嘅 Use of Chinese Level 1 or above 啦。咁請留意啦，因為都有過去唔少嘅申請者咧就話，咁 UK 嘅 IGCSE A Level 嘅 Chinese results 咧係唔係認可咧？咁我哋就好抱歉啦，我哋就唔認可嘅，係啦，跟翻即係我哋以往嘅 policy 啦。咁 HSK 同埋 SHSK 嘅 results 咧，同 IELTS 同埋 TOEFL 都係一樣嘅，嗰個有效期咧係2年嘅。咁所以咧嗰個 test dates 咧呢度都係列
清楚啦，要7月1號2024年或者以後。咁另外咧，我哋咧都係要求咧，我哋嘅申請人咧係可以用廣東話嚟即係流利溝通啦。咁另外咧，如果你係普通話係啦，係好靈光嘅話咧，就當然係更加有優勢啦。咁如果係native Chinese speakers 咧，有冇 exemption 咧？呢個 proof 咧，亦都係冇嘅，因為我哋都要跟翻即係我哋過往嘅 policy，我哋都需要一個即係 objective 嘅 proof 咁樣。好，咁呢個就係 HSK 嘅考試啦，嘅一啲資訊。咁如果咧你想即係可能係因為你係某一啲嘅原因啦，所以咧你唔可以俾到 DSE 啊，或者係A level 啊等等呢一啲嘅 proof 咧，咁你考慮係考 HSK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啦，去睇翻佢哋公布嘅一啲日期啦，嚟緊嗰個考試嘅形式啊、日期啊等等嚇，咁你可以去睇下。另外咧就係其他嘅 entrance requirements 啦，咁我哋咧都要求一個 personal statement 嘅。咁 personal statement 咧就係要 address 以下嗰呢幾點啦。第一就係你對於言語治療嘅認識啦，同埋咧你即係對於言語治療嘅 commitment 啊，係啦，當係你作為係一個 career 喺香港或者同埋喺呢個國內嘅一個 career 嘅 commitment 嚇。咁第二咧就係你嘅過往嘅一啲經驗啦，同埋你嘅學習咧點樣係可以支持到你個申請啦。咁特別咧就 highlight 一啲係同言語治療相關嘅項目啦，係啦，包括係可能你有啲 work experiences 啊，或者 personal experiences 或者 study experiences 啦。咁所以咧，譬如話即係都知大家多才多藝啦。咁如果譬如話你係考琴8級咁樣，其實就都唔係太相關嘅，咁所以就唔使 attach 啦嗰啲嚇。咁另外咧就係如果你認為咧有其他嘅因素咧，我哋admission panel 係應該要考慮嘅，係啦。咁亦都係關言語治療相關嘅，咁你亦都係歡迎你哋可以放喺個 personal statement 裏邊解釋啦咁樣。咁大概嗰個字數咧就係800至1000字到，就係英語嘅。咁另外咧就係1至2封嘅 recommendation letters 咁啦，咁呢個係 optional 嘅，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有，咁我哋梗係鼓勵下你即係放落去啦，因為如果競爭好激烈嘅話，咁所有嘢都係一樣嘅，咁有一個 reference letter 嘅申請人同一個冇 reference letter 嘅申請人，咁個 reference letter 又寫得你好好嘅，咁當然係有優勢啦，咁嗰個 recommendation letters 咧就係要 address 你個 qualifications 啦，你有冇 relevant 嘅 working experience 啦，同埋其他嘅 achievements 啦，咁包括當然係對你即係做你一啲 personal 嘅 qualities 啊，同埋適唔適合做一個言語治療師啊，咁呢啲咧都即係好歡迎，即係你嘅 referee 可以去寫嘅。好，咁跟住咧，另外咧就係以下呢啲要留意啦，就係你申請嘅時候咧。喺我哋嘅 e-admission 嘅 online system 咧，就要 upload 所有嘅 supporting documents， 包括係你 bachelor degree 嘅 proof 啦，係啦。咁如果你話我係 final year student 嚟嘅喎，咁你咪 attach 翻你即係而家final year 嗰個。即係 bachelor study 你 final year 嗰個 proof 啦，譬如可能你嘅 transcript 啊等等啦嚇，咁啊 English proficiency 嘅 proof 啦 ，Chinese proficiency 嘅 proof 啦，你 personal statement 啦，同埋 recommendation letters 嘅。嗱 normally 咧，如果我哋係收唔到你，即係應該話，如果你嘅 supporting documents 即係唔係 complete 嘅話咧，我哋就唔會 process 你嘅 application 嘅嚇。不過當然以下藍色字嗰啲咧就係啲 exception 啦，譬如話如果你係頭先我講啦 final year 嘅同學嚇，你就嚟畢業啦咁樣，咁你係可以當然申請啦，咁你就 prove 你嘅 study status 啊，咁譬如話 transcript 啦，或者有啲 certifying letter 啦等等咁樣。咁另外咧就係如果你係要即係有 language proficiency test 嘅 proof 啦，咁但係咧就個 results 未 release 嘅話咧，咁你都可以 show 翻。即係一個 proof 啦，就係話其實我咧係已經幾號咧，我報咗或者考咗係啦呢個考試㗎啦，咁你就 attach 咗個 proof 咯，咁你就話俾我哋知究竟幾時你會預算係收到嗰個成績，咁亦都係可以嘅。OK， 好，咁我呢一 part 咧就講完啦，咁跟住咧我就交俾阿 Olivia 啦。
講 tips。好，歡迎大家啊！咁咧，跟住落嚟咧，就輪到我去講下嗰個 interview 嘅 tips 啦。咁喺講個 tips 之前咧，俾大家睇少少嘅 data 啦。咁呢個咧就係過往我哋咁多個 cohort 咧，嗰啲嘅收翻嚟嘅同學咧，係嚟自邊啲嘅院校嘅。咁大家都會見到，其實我哋 CUHK 會收得多啲嘅。咁其實可能係因為佢哋某一啲學系同我哋學系相關，譬如 linguistics 嗰啲啦。咁香港嘅院校佔多數啦。咁另外咧，我哋都有收 overseas 嘅學校畢業嘅學生啦，咁而內地嘅院校都有嘅，咁主要都係大灣區嘅地方啦，因為其實都要需要識廣東話啦，先至可以入到嚟讀我哋呢科嘅。咁至於係嚟自邊啲嘅 disciplines 咧，咁頭先之前同事都有提到啦，其實有啲科目咧，我哋嘅學科係會要讀啦，有啲係 linguistics 啦，有一啲咧就係同psychology 相關嘅。咁所以咧，你都見到我哋收嘅學生翻嚟咧，佢哋 background 咧佔多數咧都會係 language and linguistics background 啊。咁跟住落嚟就會係 psychology and social sciences。咁仲有其他嘅，當然譬如 education 啊，或者係 medical health science 嗰啲都會有嘅。咁但係唔代表咧，我哋之前係冇收其他嘅學生。咁可能喺呢個表裏面未必即係喺個 charge。個未必見得到啦，但係我哋過往咧都有收 journalism 嘅學生啦，亦都有收 hotel management 都係有嘅。另外有啲係 science 底嘅學生，我哋都會有咯。咁無論係即係頭先睇完咗一啲 data 啦，可能有啲學院校啦，或者某一啲嘅學科咧，係我哋收生佔比數大啲啦。但係其實我哋揾嘅人唔係講我哋一定要揾 linguistics 嘅人，或者一定咧就係要揾 social sciences 或者 psychology 底。其實我哋就唔係咁樣嘅。咁我哋咧揾嘅我哋想收翻嚟嘅同學咧，其實都係有某一啲嘅特質嘅。譬如話咧，佢哋喺 academic 上面個表現啊水平咧，都係有翻咁上下噶啦。另外咧，佢哋嗰個語文能力都要高嘅，譬如話啦，至少口語上面，其實廣東話、普通話同埋英文咧，我哋都係希望同學可以流利咁樣表達得到啦。咁仲有咧就係譬如話佢哋對我哋嘅行業咧都要有相關嘅認知啦，又或者咧佢哋以前嘅學科啦，或者係工作上面咧都係有一啲相關嘅經驗嘅。譬如我哋有收到一啲可能本身係幼稚園老師底嘅，咁佢嗰個科目又唔完全同我哋相關，但係佢可能會有同治療師合作啦，佢都知道言語治療係啲乜嘢嘢啦。咁最後有一點咧想 highlight 嘅，咁係特別喺度最尾嗰點嘅就係話 stress management 啦。咁我哋成日都會提㗎，咁因為咧我哋嘅學科其實喺2年半裡面咧就塞晒所有嘅內容，又要有實習啦，而中間咧其實就冇乜好明顯嘅假期嘅，有嘅，但係就唔長咯。我哋亦都冇暑假嘅，咁所以係讀得會較為辛苦嘅，咁所以個 stress management 嘅能力咧都係需要㗎。後面咧我哋嗰5個有一個畢業嘅同學，你講4個咧讀緊嘅同學就喺度笑啦，係咪需要咧？佢哋都冇穿冇爛嘅，幾開心咁樣，係啦。咁點解我哋會揾頭先我講嗰啲特質嘅朋友，即係作為我哋嘅學生咧？其實因為 ST 都有一啲嘅特質嘅。咁頭先 Janet 都有提到啦，就係咧即係其實 ST 就唔係一個揾錢嘅專業啦，其實咧係一個health 嘅同埋係 health caring 嘅 professional 啦。咁我哋需要去幫助人嘅。咁如果大家係冇心去幫人嘅話咧，其實好難讀嘅，就會覺得係咁喺度捱啦。咁所以咧第一樣嘢咧，我哋就要有心幫人啦。咁除此之外，有啲點都想 highlight 嘅，就係第尾3個點。Commitment to work cooperatively with others 咁樣啦。其實我哋嘅工作咧係喺唔同嘅 setting，我哋會去做啦。譬如話醫院啦、學校啦、院舍啦，我哋合作嘅團隊有好多唔同嘅專業嘅同工。咁譬如醫生啦、護士啦、職業治療師啦、仲有學校嘅老師啦、社工啦。咁其實我哋有好多工作嘅伙伴咯。咁所以我哋都習慣係要同唔同嘅人去相處同埋合作。咁所以咧，我哋都希望我哋收翻嚟嘅學生係可以習慣於同人哋合作啦，同即係 teamwork 咁樣去做嘢嘅。咁最後就係都唔怕面對困難啦。咁喺實習嘅過程裏面咧，或者我哋已經作為 ST 咧，其實每日都會面對一啲新嘅個案啊。就唔係話我哋讀完嗰2年半或者其他院校 Bachelor 可能5年咁樣啦，讀完之後就會識晒所有嘢嘅。每日有啲新嘅個案，都可能係新，即係新得嚟係，我可能連呢個病症之前未見過嘅喎。咁點樣去處理咧？又或者呢啲病人佢有情緒嘅時候，咁我又可以點樣去處
理咧？每日我哋都會面對一啲嘅新嘅挑戰啦，咁所以大家要做 ST 嘅話咧，我哋都要樂於去面對呢啲嘅挑戰咯。好，跟住咧就係講 interview 啦。咁最重要呢個部分啦。咁我哋嚟緊嘅 interview 咧，其實我哋今個學年其實已經過咗2 round 嘅 interview 啦。咁其實咁多年都係㗎啦。我哋咧 interview 係有2個部分嘅。咁第一個部分咧就係 group interview，咁大概係20分鐘甚至20零分鐘左右啦。咁呢個部分咧，我哋就係用英文去做嘅。呢個 group interview 咧個人數咧係6至到12人嘅。咁亦都睇下嗰一輪咧嗰個即係我哋有幾多個applicants 啦。咁我哋就會去分組嘅。咁我哋呢度寫咗咧呢個 group interview 咧就係一個 PBL taster。咁我哋安排個形式咧就有少少似我哋嘅學生真係上 PBL 堂咁樣。咁會有2個 examiner 就好似我哋 PBL tutorial 嘅 tutor 咁樣咧，就引導大家去做一啲嘅討論嘅，會俾一啲 abstract 大家去睇啦。咁有啲題目係引導大家去傾嘅。咁喺個過程裡面interviewer 咧就會去睇翻同學。譬如同人互動嘅時候嘅表現啦，又或者喺個文章裏面會唔會睇到一啲資料，然之後自己有睇法啦。咁我哋就喺個過程嗰度咧，就係去為大家去打分嘅。咁完咗呢個 group interview 之後咧，就會有 individual interview 啦。咁完咗 interview 咧，個個就會去到一啲嘅細嘅房嗰度咧，就會去見另外 individual interview 嘅interviewer。咁每個細嘅房裏面咧，都會應該有2個嘅 interviewer 喺度嘅。咁個過程咧，我哋就會用晒廣東話啦、英文啦，同埋普通話。咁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想了解大家去多啲嘅。咁其實就冇乜得估咧。我哋係會問啲乜嘢嘢噶啦。因為咧，譬如我哋上堂咧，譬如對仔 case 咁樣啦，我哋都會話要 follow Charles lead。咁我哋喺個 interview 嗰度咧，其實我哋都 follow 你哋嘅 lead 嘅。你哋一路講啲咩嘅時候，可能我哋會有啲嘅追問啦。咁等我哋了解多少少，你係一個點嘅人啦？點解你哋會上嚟啦？咁所以咧，其實就冇乜得估個題目㗎啦。咁所以咧 interview 嘅時候咧，大家可以盡量係做自己啦。咁將你最真嗰面俾到我哋去睇啦。咁就唔使估答案嘅，而我哋都冇標準嘅答案嘅。咁仲有咧，就係我哋都會有一啲嘅情景題㗎。咁可能係睇下呢啲喺呢個情景裏面，你會點樣去處理啦？咁亦都會考你哋即時嘅反應嘅。咁當然啦，就係我哋MST 咁係一個專業嘅學位嚟啦，咁同學都要即係你報得嘅話，其實都要對 ST 呢一個行業都要有少少了解先得啦。咁所以可能喺預備上面咧，你都要揾下究竟其實 ST 喺咩地方工作嘅咧？我哋服務嘅對象會係啲咩人咧？係咪淨係小朋友㗎？定係都仲有其他人啊？而我哋工作性質係點樣樣咧？咁個趨勢又會係點咧？政府有冇撥資源其實係俾 ST 嘅咧？咁大家都可以揾定少少資料咯。咁而喺衣着上面咧，咁就係professional 咁樣打扮就可以。當然你話係咪要個個着晒 suit？咁我哋又冇咁樣嘅要求嘅。咁但係譬如話我哋想講好 hea 咁樣着條牛仔褲咁樣就唔係咁適合啦。咁而最後一點係最重要嘅，就係要準時啦。咁我哋咧應該係會用 email 嘅形式話俾大家聽嗰個出席嘅時間嘅。咁我哋都會叫大家咧嚟早10幾分鐘咧就係做個登記。咁登記完之後咧，咁我哋嘅同事就會帶你去 interview 嘅房間啦。咁因為我哋係會用 group interview 先嘅。咁如果任何一個參與嘅人係遲到嘅話咧，其實我哋唔會等待，咁就即刻開始噶啦。咁所以若果遲到嘅話，除咗我哋會抹低你遲咗之外咧，就係你入到嚟嘅時候可能會 miss 咗一部分 interviewer 講嘅資料啊。咁變咗你未必知道其實傾緊啲乜嘢，人哋已經開始傾緊啦，咁就麻煩啲啦。咁所以記住就係要準時。咁另外呢度咧就有啲日子上面嘅資料啦，咁係關於我哋即係個 deadline 啦，同埋 interview 嘅日子。咁其實咧我哋 open 去 for application 咧就係喺過咗嗰上年嘅7月咧就已經係 open 㗎啦。咁一路落嚟咧，其實就經歷咗第一轉嘅 deadline 啦。咁我哋咧就仲有2個 deadline，大家可以記一記佢嘅。咁跟住落嚟嗰個 deadline 好近嘅，就係1月15號呢個 deadline。呢個我哋就係一個 main round application 嘅 deadline 嚟嘅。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叫做 extended round 嘅 application，咁就會喺2月28號。但係我都鼓勵大家，如果有興趣去報嘅話，盡量喺個 main round 嘅 deadline或之前咧就係遞咗嗰啲嘅資料啦，因為其實我哋成個過程咧都係 on rolling basis 嘅，咁我哋一路都會收住嗰啲嘅表啦，咁admin 嘅同事亦都會做咗工作啦，咁我哋都唔肯定咧，即係過完嗰個1月嗰
嗰個 deadline 之後咧，其實仲有幾多位剩咯，咁所以盡量就越早報就會好啦。咁其實我哋收咗翻嚟嗰啲 application 咧，就唔係話收咗之後就個個都有得 interview 嘅，咁我哋都會經過一個 shortlist 嘅程序啦。咁我哋有好幾位同事咧就會 shortlist 嗰啲嘅 interviewer 啦，interviewee 啦，咁然之後咧就再係OK 啦，達標啦，咁大家都認為 OK 啦，咁然之後先至會邀請佢嚟去做個 interview 嘅。咁我哋咧就已經係呢一個學年或者應該咁講9月開課嗰一個 cohort 咧，其實我哋已經做咗2轉嘅 interview 啦。咁剩翻落嚟嗰轉個 interview 咧，就會喺嚟緊嘅3月19號係啦。咁我哋定咗呢個日子，咁就應該唔會改噶啦。點解？因為我哋 interview 嘅過程係要動用到我哋好多嘅同事嘅，因為同時間好幾個 panel 啦，又要有 group interview，我哋嘅同事係出動晒噶啦。咁所以個日子就應該係定嘅。唔係，我哋係唔能夠保證有咩急咯，即係你話上下晝我哋 admin 同事有冇辦法可以調動得到？你話嗰日我上晝原來即係有啲好重要嘅事，我唔肯定係咪得嘅。咁但係你話調第二日就一定係唔得噶啦，因為第二日其他嘅即係同事就可能都仲係教緊書啦，都有其他嘅 duty 啦，同埋我哋應該唔能夠約另外一啲嘅 applicant 咧去做翻個 group 嘅 interview 咯。咁所以咧就盡量就可以留意住嗰個日子 mark 低咗先。咁至於咧大家 interview完咗之後咧，我哋係會盡快通知嗰個 result 啦。但係咧就因為我哋個成個嘅收生嘅程序咧就係未完晒嘅。咁喺4月之內，咁我哋咧應該就會將所有嘅 result 就會係出咗噶啦。咁如果係我哋會派 offer 嘅 applicant 嘅話咧，應該都會收到一啲嘅書面通知，話俾你聽你收到個 offer 嘅。咁我哋就會喺4月之內通知大家。好，咁呢度咧就有個 QR code 啦，咁就係報名嘅 QR code 啦。咁呢個咧喺網上亦都會揾到。另外咧就係我哋呢度 PowerPoint 咧，我哋仲盡快應該都會係星期一咧，應該都會 upload 翻上網嘅。好，咁另外咧就係頭先講個 QR code 就係我哋個 e-admission 嗰個系統啦，我哋就用呢個系統咧去報名嘅。咁大家去報名嘅時候留意住係咪齊全咁多資料啦，包括咗你哋嘅 transcript 或者係 certificate 咧。頭先咧就應該係 Angel 都有提過，就可能係未畢業嘅同學，咁其實你都有 proof 咧幾時會畢業啦。另外 transcript 應該有嘅，即係唔係話最尾嗰張，但係過往嘅成績其實都應該會有嘅，咁都可以 upload 埋啦。另外中英文嘅 proof 啦，同埋最重要就係個 personal statement。咁頭先 Angel 都有提到就係嗰個 recommendation letter 嘅，呢個唔係必須，但係我哋都高度咁樣鼓勵大家去有個 recommendation letter。咁呢信咧係邊度寫嘅咧？當然就唔好揾自己嘅朋友去寫 recommendation letter 啦。咁係可能係你讀緊書，而家你讀緊書嘅話，或者係畢業之前嘅老師啦，佢更加知道你學術上面嗰個表現啦。又或者你話而家做緊工嘅喺學校做緊嘅 TA 嚟嘅喎，咁譬如而家個僱主啦、校長啦，呢啲信我哋都係會考慮嘅。但係若果純粹參加某一啲嘅活動，咁嗰個人認識下你咁樣寫呢啲信咧，就未必真係好顯示到你嗰個嘅能力啦，或者呢個人嘅話咧，咁就未必需要擺喺度啦。好，咁呢度咧就係 admin 同事叫我話俾大家聽嘅，就係關於個 e-admission 系統咧。咁因為我知大家咧即係 upload 咗啲資料之後，可能會好心急咧，好想知道有冇得 interview 啊，係咪收我啊？咁喺個系統嗰度咧，你會見到熒光幕上面嗰好幾版嘅嘅樣子嘅。咁首先咧，我哋喺最左手邊咧，咁你會見到咧就寫住 awaiting payment 嘅。咁係啲乜嘢嘢咧？因為我哋嘅 application 都要俾 application fee 啊。咁如果未俾錢嘅話咧，其實嗰啲資料任何嘅資料都唔會落到我哋 department， 我哋部門係完全唔會收到你嘅資料嘅。咁所以有興趣報嘅同學就要 make sure 自己係已經交咗費用，咁就唔好再顯示到嗰個綠色框框裏面嗰個 awaiting payment 啦。咁至於咧中間嗰兩個嘅樣係喺咩情況底下出現嘅咧？咁其實咧就唔使考慮咁多。如果你見到個綠色框框話application being considered， 又或者 on waiting list 咧，就唔使太過開心或者太過唔開心，係啦，佢純粹係話俾你聽你個 application 咧而家係進行中。可能我哋收咗你嘅資料，你有機會會係被邀請嚟 interview 啦，亦都有機會係唔被邀請嘅。咁同埋咧，有啲情況就係其實可能你已經 interview 咗，都有機會見到熒光幕上面呢一個嘅情況，又或者未 interview，
但係你已經被安排 interview 咧，都可能係呢啲情況。咁但係 anyway 就係如果你見到話 application being considered 或者 on waiting list 咧，就係大家等一等先。係啦，因為有咩情況，我哋都應該會有書面啦，或者係電話上嘅通知嘅。咁最後咧，如果見到最右手邊呢一個框框 offered a place 咧，咁就恭喜你啦。咁即係我哋有機會咧見面啦，係啦，咁大家就可以讀 MST 啦。好，咁呢度咧就係有個 checklist 啦。咁其實就係summarize 翻咁幾位同事嘅內容啦。咁你哋可以 check 下其實 MST 咧係咪真係適合大家啦？咁咁其實我哋個課程咧就係一個 full time 2年半嘅課程嚟嘅，係啦，中間咧就唔會有summer 噶啦，因為 summer 我哋都有 semester 嘅，咁基本上2年半係用盡噶啦。咁而喺我哋個 curriculum 裏面咧，基本上成個課程你哋會學晒一個畢業嘅時候個 ST 應有嘅內容咧，都應該已經係涉獵到噶啦。咁另外咧，我哋行嘅課程係 hybrid 嘅，我哋有 lectures， 亦都有 problem-based learning 嘅，我哋係兩樣都雙軌並行嘅。咁仲有咧，喺你畢業嘅時候咧，應該係會攞到咧300個鐘或者以上嘅小時啦，嘅clinical hours， 而頭先Dr. Leung 都有提到呢啲 clinical hours 咧係 under supervision 咁做嘅，就唔係自己去做嘅，係有人監察住咁樣去做啦。咁另外咧就係基本上咧同學畢業嘅時候咧，我哋都係 prepare 到大家咧係可以去到唔同 setting 去工作，唔係淨係話去學校工作，又或者係淨係可以處理一啲細個嘅 preschool 嘅 case， 又或者淨係喺醫院。咁其實係橫跨唔同嘅setting 咧，都應該係 competent 咁樣去做嘢。而最後一樣嘢，我哋都相信咧，我哋嘅學生出到嚟咧係有足夠嘅能力啦，去cater 佢哋嘅個案啦，同時間咧亦都係有能力咧繼續進步落去嘅。係啦，咁跟住落嚟咧，咁我哋咧就會有個 Q&A 嘅部分啦。咁可以睇下咧，大家有冇啲咩問題先？咁我將時間交俾 Janet 先。咁啊，我哋可以有幾分鐘嘅時間咧。咁大家如果有一啲你想公開一齊問嘅話咧，你歡迎你舉手就發問啦。如果你即係覺得咁樣有啲擔心，唔想好公開咁問咧，咁一陣間都公開，不過冇咁公開嘅，即係你可以喺啲房仔咁樣，即係見到我哋再問都歡迎嘅咁樣。睇睇下大家有冇問題先。係，請講。係係課程係係我覺得我即係而家好多可以學 online 嚇即係嗰啲都即係可能有啲 under 係係。如果係其他院校嘅 undergrad 咧，基本上如果我冇記錯咧，應該冇試過成功嘅，坐下先啦，兩個係成功嘅做 credit transfer 嘅。而其他你話其他課程咧，就好睇下。其實我哋會睇嗰啲 curriculum document 嘅，即係如果咧，因為其實全世界咁多大學咧，咁多院校咧，或者係任何 platform 嘅課程，我哋唔係好熟悉噶嘛。咁所以我哋都會要求嗰個人，如果你想申請 credit transfer 咧，你就要俾翻你嘅 curriculum information。咁跟住我哋就會俾教嗰科嘅老師，譬如你想申請 A 呢一科。咁樣咁就我哋揾 A 呢一科嘅 subject teacher， 然之後去睇下佢認為係咪 equivalent。如果認為係 equivalent 嘅話咧，咁你個credit transfer 咧就係會 entertain 呢個 request 啦。咁但係如果佢認為唔 equivalent 咧，咁就冇辦法啦，就要再讀過啦。好啦。咁我有特別節目啊嘛，咁我咧又訪問下我哋啲朋友仔先。咁咧因為咧你哋再問嘢咧，一陣間你都仲見到我哋嘅，同埋因為一陣間Angel會喺度啦，我同 Doctor 咧就會喺另外一房間嘅，咁我可以去介紹下先咁樣，係啦。咁我哋今日咧遠道而來咧，邀請到我哋兩位嘅畢業生啦。咁呢兩位畢業生咧就係不如你上嚟啦，等你哋自己答啦呢啲問題，真係係咪？係啦，等你自己答啦，俾個咪你哋。係啊，咁你兩個咪你係企喺呢度，企喺呢度係唔可以去到咁遠，係喺呢度，係啦。咁咧因為咧咁我等佢哋介紹下自己先咧。阿 Rachel 請你介紹自己啊。Hello 大家好，我應該係2023年嘅畢業生嚟嘅，咁都係讀我哋嘅 Master Program 啦，咁而家都係做緊 Speech Therapist 嘅。係啦。係大家好，我係 Francis。頭先你哋可能應該喺 PowerPoint 嗰度見到我個樣，係。我就係我係早佢一屆嘅，係啦，我就係2022年畢業嘅，咁依家就係喺英國嗰度做緊 ST 嘅，
係啦，咁啊佢哋兩位咧就Rachel 畢業嘅時候咧就喺香港特殊學校工作啦，咁就由於佢哋兩個嘅關係。就係兩個係 MST 締結嘅姻緣嚟嘅，咁所以佢哋兩個結咗婚。咁就係本身 Francis 就因為家人都移居咗去英國，所以 Francis 就其實一畢業就去咗英國度做嘢，就冇喺香港做過嘢。咁Rachel 咧就係由於係已經介入他們的家就，所以都要去咗英國啦。咁就Rachel，不如講下咧，你咁啊兩位其實我哋有唔同，比如喺唔同嘅地方做嘢啦。咁Rachel 就最近即係過咗去大概未夠1年咯，係咪啊？未夠大半年7個月左右。係啦。咁就你攞嗰個HCPC，即係英國嗰個監管機構嘅認證，都要用咗幾耐時間啊？我準備文件咧都算順利嘅，所以到佢批嘅時候，可能大概3個月之內都已經批咗俾我。係咁啊，呢個即係for your information 啦，因為當然我哋成日都好期望我哋嘅畢業生咧係服務香港，因為我哋成日都唔夠人嘅，咁啊但係總有啲人會有唔同嘅發展嘅，咁我哋都世界各地都有我哋同學嘅足印噶嘛，咁啊所以跟住聽講你係未離開香港就有啲工喺度等緊你㗎，呢件事係咪屬實嘅咧？我都有準備嘅，係啦，咁所以我未離開之前都已經有即係自己去揾下英國嘅工作啦，咁所以都有一間好彩有間私人公司咁都請咗我，咁之後就等我個 HCPC OK 啦，等我個 Visa OK 啦，咁先至再正式去到嗰度工作咯。所以你一去到就有工返啦？係啦，係啦。咁Francis 咧就啱啱你嗰時一畢業咧，你作為一個 fresh graduate 都俾你揾到工喎，竟然係咪啊？係因為過到去嘅時候，我就即係佢哋都好欣賞咧，即係因為喺香港嘅呢一個實習，因為我哋其實有7個實習啦。咁對比喺英國自己即係佢哋自己喺嗰邊大學讀嘅嗰啲本地生咧，其實我哋嘅實習係多佢哋嘅。咁所以佢哋就會覺得，哇！你嗰陣時咁多個小時嘅實習經驗咧，佢哋都好欣賞。咁所以佢哋就覺得即係呢個人就應該係可靠嘅。咁所以就好快就請咗啦，咁樣。係啦，係啦。咁你都 demonstrate 自己都係可靠嘅，係啦。跟住咧，不過你已經出過工嘅啦。咁咧，你最近就喺呢個英國國民保健署係咪 NHS 係啦。咁你而家從事咩？你嘅病人係咩病人多？我應該係做大人嘅。咁我就係喺一間local 嘅社區中心，我喺倫敦嘅一間社區中心入面係做緊大人啦。個 setting 咧就係其實就做外展服務嘅。即係話有3日就係要去唔同嘅公公婆婆嘅屋企啦，係去做service。跟住有1日咧就係要入啲安老院啊呢啲院舍嘅。跟住另外有1日咧就係睇先，係啦。跟住有另外1日咧就係再去其他唔同嘅地方咁樣樣嘅，係啦。咁同埋你其實因為我成日都有興趣就係咧香港嘅畢業生咧你去到英國度做嘢咧，咁你覺得難唔難適應一啲文化咧？又或者其實係咪你啲同事都佢哋係即係好英國嘅英國人啦，定係咩人嚟㗎？通常都會係其實都好multicultural 啊，因為依家其實倫敦就已經唔再係好似大家幻想10年前咁樣，全部都係即係淨係白人啦咁樣樣，咁其實都嚟自5湖4海嘅，係啦。香港人都有幾個見過，係啦。咁所以其實就大家都已經係即係大家都會好尊重大家啦，亦都唔會話我自己就冇遇過有任何歧視嘅情況咁樣樣，係啦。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其實嗰度嘅工作環境都幾好嘅，係啦。病人都冇歧視你㗎，會唔會係嘛？冇嘅，冇嘅，係佢哋會好多謝你。呢個冇都冇係。唔會嘅，係啊，係啦，可能你好優良係啦咁樣。咁啊，Rachel 就係你嘅工作就係去學校嘅係咪啊？你講下俾大家聽。好，咁我因為係私人公司請㗎啦，咁所以就有少少似香港嘅 buy service 或者都係香港嘅 private 公司嘅做法咯。咁就公司同學校或者唔同機構簽咗約，咁就可能會派唔同嘅 ST 去到嗰間學校度服務啦。咁我本身去嗰啲學校就主要都係做翻 school age，即係類似小學同埋一啲mainstream 即係主流小學啦，或者係部分佢裏邊都會有啲係比較serve 特殊學生嘅一啲我哋叫做 up，即係有個 provision 係俾佢哋嘅，咁都有機會去做到呢啲 case load 咯。係啦，同埋另外一位咧，嗰邊小學佢哋嘅 system 咧都會有 preschool age 喺裏邊嘅，咁變咗個 case load 個
age range 其實都可以好闊嘅，可能去到4、5歲都會係喺小學個環境度同佢哋去做 assessment 或者做 treatment 咁樣啦。好啦，咁佢哋仲喺度嘅，所以你有嘢問佢可以直接問佢嘅。其實即係咁，好啦，咁我放你哋係可以醒到台下留所啦，係啦，係啦，多謝，係啦，咁啊佢哋好好嘅，佢哋成日都係間唔中翻嚟度假，就順便嚟下踏足下理工大學。咁咧就係因為佢哋就咁啱就喺即係英國嗰度生活同埋工作，咁俾你哋知道下啦。如果有興趣嘅話，好。咁Olivia，我哋係咪應該差唔多要去嗱？我哋咁樣嘅大家有嘢想問咧，唔緊要嘅，因為我哋啲人仲喺度嘅。咁一陣間咧就係Olivia 啦，Angel 都喺度啦。如果有啲嘢你問，其實你問我哋幾個，我哋都會答到你嘅問題嘅。通常咁我同多倫就會係分別喺唔同嘅房間嗰度。咁如果你又想問咧，都可以問嘅。咁我交翻時間俾